諗唔到而家一下先係最點講啊？今日第3日凌晨5點喺日本。第一日嚟管餐懵嘅，第一日坐飛機唔使講啦，又出機場又攞行李又唔記得嘢，跟住喺管住買嘢。第二日攞車仲衰仲慘，第一次係有價，跟住嗰個高速公路嘅 ETC 卡又唔掂，哇！咁跟住管嚟管去，9點鐘出車，9點幾出車啦，9點鐘攞車都唔好話出車啦。咁一直搞到成4點幾，一直不停揸車揸到膽戰心驚咁揸車，半路差啲又冇油，揸到嚟呢度。咁晚黑又落雨啦，人都散晒。咁今朝都瞓唔到㗎啦，九白一啲都。咁4點幾隔離部車醒嘈咗我，咁我又醒咗，跟住咁睇日出，多雲冇咩日出嘅，咁就富士山睇到嗰邊咧，而家睇唔到啦。佢而家5點幾啦，搞到5點幾6點未夠。反而呢一刻咧就真係喺日本最輕鬆㗎啦。坐喺度，好在琴日買咗張凳。好啦，希望今日好啲啦，今日第3日。好，終於富士山見到，收工走人啊！收工走人啦！哇，幾難得，成晚就為咗佢㗎啦，唔係講笑啊！成晚就為咗佢㗎，富士山見到啦。收工走人，今日去下一個富士山景點啦。